又真係好有緣地，俾我哋一行6人夾到一個時間嚟到漁港新城海港匯食呢一個嘅午餐。喺荃灣地鐵站元義天橋行過嚟都係好方便嘅。坐低咗叫咗幾壺靚茶，有人參烏龍、吉普同埋大紅袍。呢度嘅茶有10款茶俾我哋選擇。佢嘅茶呢會用一個爐嚟到興住佢，咁啊可以 keep 住佢係熱嘅，相當之唔錯，我覺得咁樣。呢度普遍受歡迎嘅茶呢，據我所知呢，就係人參烏龍啦、大紅袍啦、龍井啦、碧螺春啦都有嘅。咁我哋就叫咗3壺茶啦。咁啊睇下出邊呢，擺咗呢啲嘅茶葉嘅茶嚟俾我哋選擇，可以望下啦，大家都。咁咧後邊呢，就會有一個 list 咗出嚟，有啲咩茶去選擇。好有特色咁，我擺晒啲茶葉喺度。天馬吉普、碧螺春、香片，仲有其他嘅茶可以選擇。今日嚟係試呢一個全包宴，可以係12人或者係6人。咁我哋剛剛係6人。總共有8道菜、3款點心。我哋難得一聚。通常第一個點心都會好好食啊，因為咧又有啲肚餓啦，咁啊食下先。咁果然係幾好味嘅呢個蘿蔔酥，裏邊有好豐富嘅蘿蔔絲。跟住佢上呢一份點心，原來佢分配咗一人一份啊，有燒賣、粉果，呢嗰個紅棗糕，我相信嗰個紅棗糕應該係最尾先至上啊，呢個拼盤應該係夾個蘿蔔絲會比較適合一啲啊，因為嗰個紅棗糕係甜品嚟噶嘛，不過佢擺盤呢依然都擺得幾靚嘅，可以一人一份。跟住上呢一個呢，就係叉燒拼燒鵝喎，燒鵝係有半隻。呢個佢真係砌得幾靚喎，真心靚啊！而且呢，佢個盤呢下低呢係有啲火呢係興住佢嘅，keep 住佢熱嘅。咁啊，呢個真係幾靚，真心靚啊！嗰個皮呢係夠脆，叉燒亦都夠腍啊！呢個就係避風塘鮑魚，咁我哋6個人呢，佢就應該有10隻鮑魚嘅。避風塘炒鮑魚呢，應該係有啲辣辣地啊咁樣嘅。咁呢家我就試下佢嗰個鮑魚啦，咁啊細細粒嘅，所以應該係用咗炒嘅形式啦。如果佢大隻啲呢，蒸就更加好啦。避風塘都係炒㗎啦，食起上嚟就比較香口啲，不過粒鮑魚就細隻啲。而家要揾翻個菜嚟平衡下，所以呢，今次上嘅菜呢，就係龍湯魚腐浸菜苗，係啲嘅白菜仔同埋啲嘅豆卜。呢一個呢，就係蝦球伊麵。佢每一隻蝦呢都好大隻。黃金蟹肉蝦球伊麵，
跟住呢一個係蠔油花菇扣海參，咩花菇好唔好食呢？就知道佢係滑碌碌隻。咁啲花菇應該係有6隻嘅，啱啱係每人1隻。有少少菜蔬墊底，呢個菜就似乎冇乜點擺盤啦，有啲凌亂嘅感覺。冬菇嘅形狀有啲不規則。到條魚出場啦，就係清蒸蝴蝶龍躉斑，細細條。跟住就係呢碟大大碟嘅炒飯，瑤柱蛋白炒飯。咁望落去呢，佢係比較油膩一啲啊，同埋個顏色，人哋我食嘅蛋白炒飯呢，唔係咁黃色嘅，係白色嘅。咁同埋佢比較油膩啊，咁呢個就會做得差咗少少啦。呢個瑤柱蛋白炒飯呢，就不似預期。呢度又有飯又有麵，都一定食得你飽啊！呢個午餐而家所有嘅菜式都上晒啦。補充一下呢個午餐嘅資料啦。呢個午餐呢，可以係12人或者係6人嘅。如果係12人呢，就係1698，6人嘅呢，就係868。佢供應嘅時間就係星期1至日喎，佢都日日都有得供應嘅，不過就係午市嘅。呢個價錢呢，就係包括咗茶位同埋加一服務費嘅啦。不過留意返，佢唔係所有海港集團嘅旗下嘅酒樓都有嘅，咁啊留意返邊一啲酒樓有。我哋選擇咗愉景新城嘅海港匯。呢一度咧坐得幾舒服，而且佢沖嘅茶咧可以有人參烏龍啊、大紅袍呢一類咁嘅茶，可以嘆翻壺靚茶。呢一件紅棗糕佢太早出場啦，咁我擺埋一邊，食完個餐先食佢咧，咁而家咧都有啲凍咗啦。我哋3、5知己聚埋一齊試咗呢一個全包宴，大致上認為呢個餐都唔錯嘅。